就係呢個主題嘅就係生命重禮師之路啊！我當然要多謝我身邊嘅呢一位恩師嘅，就係帶我入行。咁同埋其實有好多我哋大家之間嘅一啲嘅互動嘅話咧，我諗相信都有好多古仔可以同大家咧可以聽下嘅。咁當然啦，希望可以透過今次我哋呢個分享嘅話咧，令到大家可以多啲了解生命重禮師究竟咧係一個點樣嘅一個。我唔係好想將佢講係一個職業或者係一個行業，因為我覺得咧佢係比一個嘅就係一份 job 會更加多一種嘅意義嘅。你贊唔贊成呢一樣嘢？係一種使命嚟嘅。咁大家見到我今日着到咁樣，似唔似生命重禮師咧？普通人一樣咯，係啊。同個公仔一樣。同平時一樣係同平時一樣。我多謝大家有人認識我啦。咁但係即係更重要嘅就係你見到聆聽啊！而家好多時候係我哋究竟有冇聽到生命嘅脈搏啦？無論係講緊我哋日常生活。甚至係爸爸媽媽嘅説話，或者日日夜夜同你一齊生活喺身邊嘅人，其實可能佢有啲心情嘅説話，你可能就忽略咗嘅。咁你話同生命重禮師有咩關係呢？佢非典型嘅職業啊嘛。統嘅殯葬。同埋嘅就係一啲現代殯葬，其實係一個趨勢嚟嘅。佢冇話嘅就係邊啲好或者邊啲唔好。但係如果我嘅理解嘅話，我覺得傳統嘅好可能佢處理嘅係遺體，但係如果講緊嘅就係現代嘅殯葬嘅話，要處理嘅其實係每一個人獨立佢哋嘅生命嘅故事，再加埋嘅就係其實係啲情感嘅處理嚟嘅。咁將佢咧變為一個嘅就係有溫度嘅喪禮。咁喺當中嘅話，亦都係要尊重習俗啦，但係亦都可以就係籌劃一個嘅咧，就係有個性化嘅一個送別。咁點能夠做到呢？就係我嘅工作裏面嘅話，感覺上我會覺得你更加會覺得每一個人其實佢哋都係獨一無二嘅，而每一個人嘅話呢，一生當中嘅話，只係可以有一個嘅喪禮嘅啫，所以係必須要好慎重，同埋係要好小心咁樣去處理嘅。咁我亦都會覺得一樣嘢嘅，就係話點樣能夠做到一個咁樣嘅喪禮？你係要需要頭先好似 Dr. Fan 咁講啦，同一啲嘅家屬同佢哋嘅朋友好好地咁樣佢去用心嘅聆聽啦。用心嘅陪伴啦，以及嘅就係一個好好嘅溝通，從而嘅就係要了解到嘅就係逝者佢以往嘅啲生命嘅故事啦，佢嘅性格啦，佢嘅喜好啦，佢嘅意願啦，跟住亦都係將所有嘅呢啲嘅嘢整合，而成為一個嘅就係一個可以係一個流程，跟住將佢就變成一個咧就係好有佢自己個性化嘅一個送別嘅儀式。從而可以令到嘅就係逝者會安息，令到嘅就係在生嘅朋友能夠好好地咁樣去經過呢個儀式之後咧，好好咁樣去安頓自己嘅一啲嘅傷心，跟住咧就繼續好好咁樣活下去。我覺得呢一個就係生命重禮師佢應該要賦予嘅理念同埋佢嘅工作，希望能夠達到嘅嘢咯。我唔知道范醫生同唔同意？咦，Sarah 你已經將呢個生命重禮師要做嘅嘢咧講晒㗎咯。呢個係我嘅感覺嚟嘅。甚至我個人分享，真係唔容易喎。係。哇，頭先講話你要見到一個好傷心嘅家屬，佢可能已經喊緊啦，未必係可以喺嗰個情緒上邊咧係穩定嘅話咧，其實係好難溝通㗎嘛。但係你嗰一刻咧，你又要唔可以，即係我哋正所謂話你唔可以亂嘅喎。咁另外就係你點樣聽到佢嘅説話，甚至係回應到佢少少佢而家嘅辛苦咧。其實我哋冇處理情緒嘅話咧，係做唔到一個即係生命重禮啊！嗰個禮我哋叫生命重禮，因為都講唔到故事，即係講唔到同嗰個逝者之間嘅嗰個關係，同埋係嗰個中間嘅一啲嘅點滴，甚至喺嗰個過程入邊會有好多嗰啲心結啊、糾結啊，你又要去幫手解結。冇錯。唔容易係咪？喺邊度讀啊咁樣？但係我會覺得係，即係我好記得有一次咧，我去過你做嘅一場嘅生命重禮咧，係入到去嗰個靈堂嘅時候咧，其實相對地咧，大家去過靈堂或者去過就算教堂都好啦，係會比較凍噶嘛，係咪？但係嗰場嘅即係告別禮咧，我感受到嘅就係溫暖，而入邊咧係冇花牌喺度嘅。但我見到你同嗰位叫做男士啦，係大家喺度一路傾談，一路喺度即係回顧自己媽媽，照顧佢媽媽一個認知障礙症咧。
佢喺嗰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係我見到做到幾樣嘢。第一咧就係佢講起佢媽媽嘅一啲嘅生活嘅片段啦，其實係全部係楞到落去咧，在場嚟參加喪禮嘅人。係。咁大家咧其實就會好集中精神咧，係去諗翻係嗰個片段或者呢個人嘅當初嘅一個特性啊，甚至係大家食過佢煮嘅嘢啊。咁我見你嗰場嘅分享咧，即係係好自然啦。係。但係更重要嘅係嗰位男士，其實佢喺個哀傷之中咧，係可以同你一齊係做到呢件事嘅呢個分享嗰種療愈啊。你可唔可以又同我大家講下，其實你個工作喺嗰邊你預備咗幾多嘢咧？咁樣。我覺得比較特色嘅咧，就係從無望愛嘅生命頌禮師咧，同我好似我自己出席嘅一般嘅喪禮嘅話咧，有啲好唔同嘅就係即係其實佢好個性化。你頭先提到嘅就係其中嘅一場咧，係用一個嘅就係座談嘅形式。去講翻嘅就係佢嘅媽媽，即係個逝者，佢嘅一啲嘅生命嘅故事，從而佢希望嘅就係透過呢一次嘅葬禮裏面嘅話咧，都可以帶出嘅就係佢一路都希望講嘅就係生死教育，唔係淨係純粹一個告別儀式咁簡單。咁所以我覺得嗰次對於我嚟講嘅話咧，都係其中一個係好難忘嘅一個經驗咯。可能亦都帶到嘅就係話，從事一個生命頌禮師，我從來冇諗過。有好多譬如我一路都做緊節目主持人啦，我有做緊嘅就係 DJ 啦，裡面嘅一啲可能係講嘢嘅技巧啊，又或者係呢啲咁樣嘅即係執生啊等等嘅話，係可以你應用喺一個生命頌禮師嘅裡面嘅工作嘅。但係更加多嘅就係你所講嘅所謂啲叫 soft skill。咁嘅 soft skill 嘅話就係一啲嘅可能係你自己嘅一啲同理心啦，你對於呢樣嘢嘅關懷啦，甚至乎嘅就係對於就係生死嘅一啲嘅理解啦，以及嘅就係將呢一啲咁樣嘅 message 咧，亦都可以透過嘅就係每一場唔同嘅葬禮嘅話咧，可以將佢宣揚開去。咁其實你話嗰一次做咗有幾多個準備，都有幾多個準備，因為我諗喺當初嗰日嚟講嘅話，除咗係一個告別儀式之外嘅話，亦都係希望可以將一啲生死教育嘅一啲message 可以傳開去，所以我覺得我都係要比平時嘅一啲可能係普通嘅係啦，就要做多啲嘅功課，同埋嘅就係又有多啲呢啲方面同佢嘅互動咯，咁樣。其實生命頌禮師我有時候會見到係咩咧？係需要學習，不持續嘅學習社會上面唔同人嘅一啲嘅背景嘅生活啦，同埋即係其中一個我又覺得都幾感動嘅就係。有時候你見到好多啲仔女咧，佢都會話：我媽媽冇乜特別啦，即係佢養大我哋幾兄弟姊妹，即係勞碌一生咁樣，好似家庭主婦咁樣。但係好多時候就係話，大家可能冇留意到就係我哋身邊人所付出嘅每一個點滴咧，其實嗰個同我哋之間嗰個聯繫咧。係我哋可能係習以為常啊！我成日都會嘗試叫大家去回憶一下咧，就係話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連結咧，我哋尤其是我哋香港嘅文化，總會脫離唔到一個就係食嘢。邊個煲嘅湯最好飲啊？係啊，媽媽咯。媽媽咯。係咯。係啦，邊個炒嘅菜係最啱口味啊？媽媽咯。係啦，咁原來呢啲咁樣嘅點滴，甚至係最近我哋比較凍啦，今日先開始回暖啦。我仲記得幾年前咧有一個生命頌禮咧，就係4兄弟姊妹。咁佢哋話好想送一份最後嘅禮物俾媽媽，就係一個好有個性化、好尊嚴嘅嗰個喪禮。就係佢哋去。叫做 pay 翻 tribute，即係話去俾翻嗰個思念、嗰個愛出嚟嘅咁樣。咁傾完之後就話平凡媽媽究竟係有咩令到大家會最感動嘅咧？就係原來就係 call 晒4仔女翻屋企食一餐荔芋炆鴨。哇！咁荔芋炆鴨唔容易整係咪？係啊。咁原來4個仔女咧。佢哋對於媽媽嗰個即係點樣整嘅，其實原來係莫衷一試啊！瞎子摸象，啱晒啦！咁不如大家將你媽媽當初點樣係煮好一味荔芋炆鴨，不如大家一齊4兄弟姊妹，仲有成3個禮拜先至到喪禮，不如自己去諗下，究竟嗰個材料係幾多份量啊，落幾多羹鹽啊、糖啊，或者醋啊、油啊嗰啲咁樣咧？卒之佢哋用咗1個禮拜時間。仲要自己試下，最後有2個方案，究竟邊個先係最似阿媽嗰個當初煮嘅味咧？大家覺唔覺得呢件事
點解要咁樣做咧？其實中間嗰個傾談咧，係會將好多以前媽媽喺唔同仔女之間嗰個故事片段咧，係重整翻。第二咧，可能家庭入邊咧，兩兄妹唔係好啱牙嘅。點解會錫？即係點解會錫阿哥多啲嘅咧？咁樣係嘛？我又付出咗咁多咧，咁樣。但係就係呢啲咁微小嘅，大家一齊喺嗰個階段話想要做好一個生命頌禮咧，係會疏解咗一啲叫做結啊，放低一啲即係偏見，不如我哋一齊去做一件事。其實就係媽媽所想嘅就係大家要繼續生活，家庭融合，唔希望個家散咗。係。咁我覺得呢啲係生命頌禮師係可以去促成嘅，見到嘅一個景象，係令到最後成個家庭係一條心，就真係送咗一份禮物。而嗰一次嗰個生命頌禮嘅嗰個現場嘅結果係咩呢？就係大家做咗一份食譜。因為原來麗戶溫雅唔係得4個仔女可以享用，原來好多親戚朋友都享用過。就係用呢樣嘢連結翻所有人，令到大家嚟到現場嘅時候呢，係一齊去懷念呢一位走咗嘅先人啊！係認識完全一啲都唔重要，咁而我就講緊個性化，其實就係講緊呢一樣嘢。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啦，咁當然今日咧我哋講緊嘅即係都係個職業啦，同埋就係一個分享。咁其實都想問下嘅就係生命頌禮嗱，我咧就因為因緣際會嘅就加入咗呢一個嘅行列啦。咁但係其實有冇一啲嘅專業嘅資格或者有啲證書嘅話，其實可以讀到嘅咧？都想問翻啦。我哋無望外有除咗 Sarah 啦升級之外啦，我哋係有4位生命頌禮師嘅。係。咁佢哋點樣訓練出嚟嘅咧？咁我哋係由第一代嘅生命頌禮師，佢係讀咗一個美國嘅遙距課程咧，就係生命頌禮咧。然後就學咗翻嚟之後咧，就一路做，然後跟住就一路帶住新嘅師妹啊、師弟啊，然後跟住一路發展出嚟嘅。咁香港就真係暫時可惜咧，就未有本地嘅課程。咁就最近嘅，咁可能如果唔使有時差嘅，咁可能咧就係讀澳洲嘅生命頌禮課程啦。冇錯。咁啊，就我鼓勵係咩咧？我鼓勵係其實生命頌禮要讀嘅入邊咧，有好多係同溝通有關係，同情緒管理同埋認識情緒有關係，其實都可以應用到喺我哋自己個家庭啊，甚至係日常生活嘅。咁同埋生命頌禮咧，其實有另外一種變臉嘅。咁啊，就係其實可以幫寵物啦，又可以其實係可以同婚禮咧係有相關，因為入邊最重要係咩咧？就係我哋講嘅任何人，佢個獨特嘅生命同埋佢個生命嗰個故事點樣講出嚟？係咪一定要到死咗之後咧？唔係㗎，嗰個生命讚禮係由出生都可以啦。我哋60歲、70歲大壽，除咗我哋食一餐之外，其實係咪可以做生命頌禮咧？定係唔係喎？我哋每10年都一個新嘅人生嚟嘅喎。咁點解唔可以係有一種係直情係用生日嘅嗰個模式嚟到做生命頌禮咧？好似做大壽咁樣，係嘛？做一個生前嘅派對。我覺得係好活潑嘅成件事，係因為佢係講緊生命啊嘛，佢唔係純粹講緊哀傷。嗱，當然咧，我會覺得嘅就係話，大家會覺得就生命頌禮都會係傾向於嘅就係當一個人佢過咗身之後，你會希望可以用一個有溫度嘅、有個性化嘅一個送別嘅儀式啦。我更加會覺得嘅就係我自己嘅一啲分享啦。做咗咁多個嘅生命頌禮之後咧，有一個感覺就係唔係去做一個 show，或者唔係去接一個 job。咁反而嘅就係同時我要面對緊嘅就係一個嘅我係去參與緊一個同埋去主持緊一個喺人生大學修讀完畢嘅一個畢業典禮，我會咁樣睇。咁亦都係一個嘅就係一個禮讚，同時我哋要面對一啲失去嘅時候咧，要有呢一個嘅心理準備。但係對於生命嘅熱愛同埋尊重咧，係會更加能夠體現到喺裏面嘅。對於家屬嘅話咧，我哋就要有一份嘅同理心啦，我哋要有一份嘅關懷啦，有一份嘅愛心，而唔係一個就係冰冷冷嘅儀式，而係有一個有溫度有愛嘅一個生命頌禮。總之嘅就係我去做每一次嘅生命頌禮嘅時候咧，我都有一個原則嘅。大家估唔估到係乜嘢啊？估唔估到啊？就係
我希望我走咗之後，究竟係有一個點樣嘅送別嘅儀式呢？我係帶住呢一個嘅態度，每一次就會去主持我嘅生命頌禮。我希望我死咗嗰一日嘅話，我能夠可以係望到落嚟嘅話，見到有人幫我做咗咁嘅儀式嘅話呢，咁就 very good 啦。係用一個咁樣嘅態度同埋一個咁樣嘅心情去主持嘅每一個嘅生命頌禮，因為正正係就係每一次我去到嘅時候呢，我都會被佢哋要讀一啲嘅逝者佢哋嘅生平咧，而去感動到嘅。尤其是佢哋嘅生平，我係發覺嘅就係每一個人原來佢哋都係獨特嘅，而每一個人喺佢哋嘅家屬、喺佢哋嘅朋友、喺佢哋嘅屋企人嘅心裏面嘅話咧，都係不平凡嘅。咁所以更加亦都帶領咗我自己多重嘅思考。我會覺得，如果係一個除咗一個生命頌禮之外嘅，實際上除咗係個儀式之外嘅話，亦都要有一個嘅就係對生死。又或者嘅就係在生嘅時候嘅自己，應該要好好地咁樣活得有幾咁精彩啦，要盡量去做一啲好嘅嘢啦，等等。其實我覺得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嘅話咧，呢一個生命頌禮師係整個人生嘅一個思考同埋嘅一個想法。咁所以我覺得嘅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我唔想希望講佢係一個 job 咁簡單，佢唔係一份工作咁簡單，佢係整個人生對於你自己應該要點樣活得更加精彩嘅一個提醒。同埋頭先我開頭講話，生命頌禮師其實係有個使命㗎嘛，就係減少遺憾。咁好多人係即係面對而家即係人口老化同埋個生命咁長嘅時候咧，我哋好關注係咩啊？返工啊！點解啊？都唔知自己仲有幾長命㗎嘛？係咪？我要應對未來生活啊嘛，我要保持身體健康啊嘛。係啊。另外就係話，大家在座可能都有孫啊，或者有仔女啊。哇！佢哋啲學業你都好緊張啊，係咪？咁其實係好忙嘅，大家。咁我哋可能會真係忽略咗一啲身邊一啲其實係真係需要被關顧，但係可能佢乖乖地喺屋企嘅老人家，或者長期病患者。係。咁我想講咩咧？就係 Sarah， 你肯定唔識破地獄。我破地獄都唔識啦。冇錯，但係生命頌禮師咧係需要同即係我哋叫做喃嘸師傅咧，係需要合作嘅。係，大家覺得好奇怪喎。因為生命頌禮咧係整個喪禮儀式入邊咧係一個重要嘅一部分。係，亦都可以同有宗教信仰嘅喪禮係結合嘅。嗱，因為咧香港係其實得7成。唔係得3成人係有宗教信仰嘅啫，無論係天主教、基督教、佛教或者道教。7成人係冇宗教信仰嘅。我哋原本無望愛希望就係提供一個多啲嘅選擇，有一個有尊嚴同埋有個性化嘅喪禮，就俾7成係冇宗教信仰嘅人係可以做到一個好有儀式感同埋有溫度嘅喪禮。但後尾我發覺咧，就係其實我哋係同道教係可以結合嘅。係。我哋同天主教、基督教又可以結合嘅，同佛教都可以結合嘅，原來係冇相衝嘅。咁所以你唔使擔心你唔識呢個破地獄，當然你都可以去學嘅。不過好似唔收女徒弟係咪？除咗拍戲之外，係啦，就係咁講嘅。我哋可以拍戲嘅時候做嘅，係啦。咁但係即係想表達一樣嘢係咩咧？就係話宗教唔係我哋嘅一世一生嘅。我哋嘅一生係有宗教以外嘅好多個人嘅經歷，好多家庭嘅故事，好多你走過嘅軌跡。點樣可以喺你最後一刻離開嘅時候，係同你身邊嘅人，亦都讓你所愛嘅人係可以好好咁樣去紀念、懷念，甚至係嗱，呢本唔係啊，唔好意思，頭先我去咗紅十字會嘅呢個頒獎典禮。咁咧就係一本生命頌禮書咧，即係話將一個人嘅人生故事整合咗佢，當然可以有電子版啦。咁喺整個過程入邊咧，其實都係同生命頌禮師就係話點樣統籌，又要配合唔同宗教。其實你係一腳踢嘅，我真係覺得你係真係好辛苦。咁所以好多時候係需要用心，其實最緊要係咩？用心係聽到屋企人嘅需要啦。幫佢寫好個故事，因為大家記住啊，而家唔係我哋自己叫人哋翻屋企做功課，而家係一啲真係好傷心，甚至係連食藥都唔記得食嘅屋企人，我哋又要去支援佢，亦都要幫佢走過呢條路咧。冇錯，其實真係唔容易啊。
咁所以就我會睇一樣嘢咧，就係話每一行每一頁咧，其實對於我哋整個所謂人生歷程啊，係好重要。去到最後嗰步，其實要完成呢件事咧，我就係話係一個使命啦，咁樣嘅。我自己本人會覺得嘅就係一個嘅榮幸咯。因為其實除咗你話有一個使命，就正如我話我自己嘅態度，希望每一次佢哋去做嘅時候，我就覺得如果我死咗之後嘅話咧，嗰個送別嘅儀式就好似而家咁樣嘅話就好啦。除咗話一個態度之外嘅話咧，我仲會覺得有一樣嘢嘅係呢一個感覺俾到我嘅咧，就係好好地咁樣去做好每一次嘅生命頌禮，以及仲有嘅就係有啲嘅溫度係可以關懷到在生嘅一啲嘅家屬同埋朋友啦。我覺得呢一樣嘢嘅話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奇特嘅地方，因為如果我去出席一個同埋主持一個人嘅佢哋嘅生命頌禮嘅時候，我本來我唔識佢哋嘅嚇，但係就係因為有一個咁樣嘅即係緣分。可以嘅就去幫佢喺最後尾佢嘅人生當中，即係最後尾嘅嗰段時間，能夠嘅就係回顧佢嘅一生啦，去認識佢嘅屋企人啦，佢嘅朋友啦，去了解佢嘅故事啦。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一個好 amazing 同埋一個好奇妙嘅一啲嘅偶遇嚟嘅。係咪？雖然每一次嘅都係佢離開咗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先至認識佢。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幾得意嘅一啲，即係對於我自己人生嘅一啲反思。你咁樣講，我就記得有一位家庭有個家庭啦。你幫佢做完第一次生命頌禮之後咧，即係咁講啊 touch wood 啦。咁但係呢樣嘢真係會發生嘅就係佢另外一個屋企人過身。係。指名叫阿 Sarah。係啦，即係我會覺得係呢個連結，有時候係我會見到可能大家熟悉嘅教會啊，又或者係即係大家信任嘅人咧，佢幫你做咗一件事，就好似你即係咁講，即係有時候有人話會要求一定下一次要再睇我嘅，咁但係即係緣分啊，你咁因為我喺公營系統入邊咧，即係我冇得話一定要你再睇我，或者我睇你噶嘛。咁就真係緣分咯，係咪？即係我如果有得揀，我都要揀翻你。但係生命頌禮先係有得揀嘅。係，冇錯，係啦。咁當然頭先我哋有講到嘅就係話，即係一般會面對我哋嘅生老病死，咁啊經過無望愛去做一個嘅生命頌禮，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可以覺得嘅就係經常可能會面對嘅一啲嘅情況啦。但係當然我哋都會面對嘅就係有時可能係集體經歷過一啲嘅創傷。咁而有啲嘅個案或者有啲嘅 case 咧落到嚟嚟到嘅無望愛，咁當然我覺得都可以同 Dr. Fan 喺呢個時候嘅話，同大家可以都講下或者係分享一下。譬如好可能我哋當然我哋唔想呢啲事發生，但係無奈地嘅就係有時都要面對嗰啲情況。我講緊嘅就係舊年嘅就係大埔火災，咁其實都有一啲嘅情況，我諗 Dr. Fan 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即係同我哋講下。咁啊，呢件即係香港嘅大家好傷心，即係嘅一件事件啦。咁發生咗之後咧，咁我哋無望愛團隊喺第3日就已經係喺富山殮房嗰度咧，就都同其他好有心嘅一啲非牟利機構啦，即係包括紅十字會啊，咁樣咧就一齊喺嗰度咧支援啲家屬嘅。咁喺整個過程去到今日嚟講，我哋都服務咗超過20幾位即係離世嘅逝者啦，嚟緊都仲繼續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有整個過程入邊，殮房都好努力工作，但係有一啲即係到最近先至識別到嘅，確認身份嘅咁樣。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生命頌禮師嘅工作真係好唔容易。咁我哋亦都即係配合就係生命頌禮師本身，因為對哀傷情緒係有認知有認識。再配合翻咧，就係話同呢個輔導員啦，就一齊去面見家屬嘅，因為大家覺得件事好重要。通常平時咧都係1、2個人咧係淨係去負責話去傾點樣做呢個即係告別禮嘅啫。但係今次係真係好多即係屋企入邊嘅人咧，係都一齊出席咧，係去希望做好件事。因為呢件事佢哋就係覺得咁突然咧，要承擔嗰個嘅。你可以話悲傷啦、責任情緒好大啦。
咁可以分享咧，有兩兄妹。咁佢哋就即係好尊敬媽媽，因為媽媽係即係獨力養大咗佢哋。咁而佢哋即係亦都係佢哋自己形容啦，佢哋好中意音樂。咁所以兩兄妹咧，其實都係音樂上邊嘅造詣咧係好高，甚至係而家係以音樂嚟到去即係叫做即係成為職業啦咁樣。咁佢哋即係傾談嘅過程入邊咧，就係因為其實冇經驗去處理呢啲事啊。另外當然仲要處理係相關嘅一啲背後法律啊各方面嘅嘢啦。咁自己又有家庭啦。咁佢哋一路都有種糾結咧，就係其實可唔可以喺喪禮嗰度咧去演奏音樂咧？因為咧屋企有好多其他嘅老人家，咁佢哋就係嗰種。究竟係應該要咁樣做，會唔會唔得體咧？咁樣做會唔會過咗火咧？咁樣做會唔會係即係喺禮儀上唔適合咧？但係正生命重禮就係容讓每個人可以用唔同方式表達。小朋友有小朋友嘅方式，男士唔同宗教，女士唔同宗教，老人家有佢嘅傳統嘅觀念。我哋就係容讓每個人可以喺同一個場合。冇理由做幾場喪禮㗎嘛，係咪？喺同一個場合係做到一個屬於呢位媽媽嘅喪禮，而兩個仔女嘅嗰個即係作為主軸係好重要啦，就係音樂。到最後就係跟住到佢哋自己糾結啦，究竟用咩音樂去送別好咧？你估 Sarah， 你估佢哋點揀咧？用咩音樂咪就係佢生前媽媽可能生前喜歡嘅音樂咯。冇錯啦，嗱呢個係其中一個啦，等陣間都有偈傾喺呢度。記唔記得10大喪禮選舉？有10大喪禮歌曲選。冇錯。但係喺呢個過程咧，咁我哋都俾咗幾個選項佢哋嘅。因為最緊要咩啊？我哋講要有選擇。就算係點樣做好一個喪禮咧，都要有選擇嘅。冇錯。咁最後佢哋就選擇咗，即係我哋提議嘅其中一個選項咧，就係。當初媽媽同佢哋一齊去學彈鋼琴嘅嗰首音樂，係啦，咁就因為媽媽唔叻嘅其實，但係當時佢哋開頭學嘅一定係更加唔叻㗎嘛，其實就係學嗰首咯，係咩埋機首，有一首係唔記得咗添，嗰首鋼琴歌係好似係容祖兒一首歌嚟，奇異恩典，係咪我哋驕傲啊？係啦，我哋驕傲，我哋驕傲，係啦，咁就最後就係佢哋就係用呢首歌，現場係迎接佢媽媽嘅靈柩，同埋最後係送別佢媽媽嘅靈柩，咁樣咯，係。咁其實真係嘅，頭先Doctor Fan 都講咗有好多嘅，就係主軸可以係好多種，可能係用一種音樂嘅形式啦，或者係講緊嘅就係座談會嘅形式啦。其實我哋嘅形式都有好多種都做過，甚至乎佢就係生前派對都有做過。有時有啲嘅甚至好瘋狂添，我真係覺得可唔可以用呢兩個字嚟形容咧？瘋狂對於好多人咧會覺得係死啦！我個樣唔靚喎，我點可以去？臨終要做一個做 party 去見人咧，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化靚妝噶嘛，係啦，係啊，咁另外就係我哋可以儲足體能噶嘛，我哋可以去調理身體嘅。我有時候咧，我都聽到好多人講，哎呀，我過咗身你先嚟喺我靈前擺咁多食物喺度，其實我不如我而家食啦。我其實好中意玫瑰嘅，但係即係離咗世之後先送玫瑰。係啦，咁如果我生前係真係親手收到花，好唔好咧？我哋喺生命頌禮入邊，我哋會話講道愛、道謝、道歉、加度量同埋道別。係。咁點解唔當面直接講咧？甚至當面嘅擁抱啊，甚至係我哋見過有男士係喺個呢個唔係生命，即係唔係生前派對啦，喺個喪禮入邊咧，其實係佢坐住輪椅，但係大家知道坐住輪椅好多時候行動唔方便啦。但係佢真係特別講話，你可唔可以推我去我太太張相前邊 ？OK。咁然後跟住咧，佢要求就係將幅相攞落嚟。咁然後咧係攬住。攬咗一陣之後咧，就話我要
我要影相，係啦，咁你會見到就係、假設如果生前做嘅話，我會諗嗰個放下，同埋嗰個即係真實嘅愛嗰個表達咧，會令到佢更容易走出嚟。我相信佢喺呢一刻佢做到自己想做嘅嗰個送別咧，係對嗰個男士嗰個即係慢慢走出呢個陰霾咧，係有幫助。其實唔容易，但係有幫助。係。但我都好肯定，如果生前做派對嘅話咧，呢個會更加令到佢咧係容易走翻出嚟嘅。當然咧，其實真係有好多種唔同嘅一啲嘅形式，同埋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咁當然我亦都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就係話，當然今日仍然都要去翻嘅，就係話要職業嘅導向。如果係嘅話，可以點樣成為一個生命頌禮師咧？我自己本人嚟講嘅話，我覺得我自己好幸運，因為一路都係做緊嘅就係節目嘅主持人啦，又做緊 DJ 啦，又做緊有好多嘅一啲導藝嘅工作啦。咁當然我頭先有講到嘅就係話，從事生命頌禮師，當然亦都有一啲嘅優勢，就係我自己本人做一啲主持嘅工作，因為起碼口齒要清晰啦。頭腦都要清晰啦，以及嘅就係可能嘅聲線方面嘅會識得運用啦。呢啲咁樣嘅 hard skill， 我諗如果你係稍為有呢個做司儀嘅一啲，譬如可能呢一啲方面嘅工作嘅一啲嘅技巧嘅話咧，都應該係冇乜問題嘅啦。當然啦，我亦都會覺得嘅就係我自己會好好彩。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我點解會成為生命頌禮師嘅故事㗎？你講啦，OK。咁其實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屋企人有一位姐姐，佢好年輕就因為 cancer 咁就過咗身。咁喺當時嚟講嘅話，對於我嚟講咧係第一次去面對死別嘅，而且呢一個姐姐對於我自己嚟講嘅話，我同佢喺咁多嘅兄弟姊妹當中咧感情係最好嘅。咁喺當時非常之彷徨，因為唔知道應該要點樣去搞，有好多就算你話係 paper 方面嘅嘢，我都唔知應該要點做。死亡證我要點攞啊？佢有冇同我講過嘅就係佢生前嘅意願啊？佢想點啊？原來喺當時嘅話咧，係會有好多嘅一啲屋企人嘅意見啦，自己嘅無助啦、不安啦。你係完全係好似一個海嘯咁樣向你冚埋你嘅，因為咩都唔識，咩都唔知道。但係我好好彩嘅就係我有個朋友就介紹咗我俾Dr. Fan 認識。咁我就將件事交代咗俾夢和愛，咁亦都見到嘅就係成個團隊佢哋一啲好專業嘅，而且嘅就係好充滿住溫度嘅、好關懷嘅一啲嘅感覺，令到成個嘅喪禮咧可以係俾咗我姐姐有一個好有尊嚴，而且嘅就係一個好溫柔、好好嘅一個 send off， 我呢一世我都會記得嘅。咁就係因為一個咁樣嘅經驗咧，我會覺得佢就係話，嗱呢粒種子就種咗喺度。我會覺得佢就係，如果我能夠貢獻我自己一啲已經有嘅一啲嘅 skills， 再加埋嘅就係我自己嘅一啲嘅意願，可以幫夢和愛一樣可以將呢樣嘢再複製，令到嘅就係一啲經歷緊屋企人離開，但係能夠有一個咁樣嘅喪禮嘅話咧，我亦都願。咁所以咧就因為咁就同啊 Dr. Fan， 我唔記得咗你，我當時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啲咩？我就係話，喂，你利用我啦，可以有啲咩幫到手嘅話咧，我都會願意嘅，就係幫手。喺夢和愛嗰度咧，就係睇我做得啲咩嘢，咁我就覺得就做生命頌禮師啦。佢就諗都冇諗就同我講做生命頌禮師啦。因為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一啲工作㗎嘛。咁但係佢就同我講嘅就呢一樣嘢，我就好，既然係咁嘅話，我就跟住你就去做，就係咁樣佢就加入咗呢一個嘅行列。開頭嘅時候嘅咧，我自己本人都會有啲 hesitation， 因為始終未面對過即係死亡呢一樣嘢咁赤裸裸，同埋係隻咁就係咁樣擺喺你嘅面前。但係當你慢慢咁樣去做嘅時候嘅話，你會越嚟越覺得呢一件事變得更加有意義，能夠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參與一啲我原本唔相識嘅人，但係可以同佢哋伴住佢哋嘅家人、佢哋嘅朋友去幫佢哋走埋最後尾嘅一程，我覺得係一件非常非常之有意義嘅事咯。咁當然我會覺得嘅就係話，我就好好彩啦，因為好似個生命同埋好似我自己嘅一啲安排咗咁樣，就將我推咗落去你嗰度。我覺得亦都係因為我姐姐，我失去咗我姐姐，而有一個咁樣嘅方法。好啦，可能在座嘅朋友就係話，你就好彩啫，因為你識到 Dr. Fan。咁如果我想做一個生命頌禮師嘅話，係咪就係識你就已經得咧？好簡單去問你一個問題啦，我調轉講，
我哋嘅生命重禮師咧，佢哋從冇一個咧係咩咧？係喺現有殯儀界服務嘅。冇錯。有人係以前做公司秘書，有人係讀完大學係讀哲學系嘅，係有人係以前係喺教會做嘅，有人係做會計嘅，五湖四海來自。五湖四海，但係佢哋有個共通嘅特性就係佢哋願意同人哋傾偈，佢哋願意去聆聽，佢哋真係即係我哋所講，其實每一行每一業咧，你都需要有一個善心去做每一件事。咁其實就已經足夠啦。係，即係當然啦，即係頭先講啊，又要靈活啊，又要識執生啊，又要識得去應對情緒啊，各方面咁樣。講真啦，應對情緒呢樣嘢，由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都冇人教㗎啦。其實我哋生活上邊係自己願唔願意去學習嘅啫。咁所以有人生經歷嘅咧，就更加好。係。咁啊，即係有人生經歷，你先至會對生命係會有多啲嘅觸覺，同埋有多啲嘅敏鋭度。咁所以我認為係每個人都可以成為一個生命重禮師。同意。但係你真係要承受一樣嘢，就係你願唔願意去面對人哋嘅哀傷？願唔願意係去即係面對死亡咧？咁其實呢個我又覺得又係好基本嘅一件事啦。係啦。當然啦，我都想問下就係現場嘅朋友聽咗我哋一啲嘅分享嘅話，你哋有冇啲咩嘅問題係想問㗎？機會難逢啊！後邊已經舉牌啦。係啦，有冇啲問題想問嘅？其實任何嘅嘢都得嘅，好個人嘅嘢都係 OK 嘅。想問你哋係有係嘛 ？OK， 好，我攞落嚟問一問你。Hello， 你好啊。係咪即係如果想揾你哋即係生命重禮師，即係咪即係要死咗人，即係要揾你哋去幫手，係點樣聯絡你哋㗎？哦，即係如果你話係啦，即係如果係生命重禮嘅也好，或者係一啲嘅即係喺呢一方面嘅一啲需要。我諗呢啲應該今日唔係答呢啲嘢嘅，係啦。咁啊，大家記住無妨礙呢個名，咁大家應該即係而家資訊咁發達，自己去尋找啦。係啦。邊有位朋友嘅？係 ，Hello。你好兩位，你好。都想了解一下因為我知你哋無妨礙團隊入邊都有輔導員啦。咁我本身都係 Master of Counselling 畢業嘅。係。咁我想問係，其實輔導員嘅角色同埋生命重禮師喺譬如喪禮嗰度嗰個配合或者個分工係會係點樣咧？好嗱，咁就今次宏福苑嗰個火災咧，因為我哋預計整個家庭真係可以咁講冧咗，咁啊就呢個大規模嘅嗰個即係叫突然死亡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自從接觸咗第一個家庭之後咧，就已經知道，淨係生命重禮師咧係即係唔夠人力資源啊。雖然我哋生命重禮師都有基本嘅即係情緒嗰個掌控嗰個能力啦，咁所以我哋即刻就揾我哋嘅義工團隊嘅輔導員去幫手，因為我哋有80幾位義工，咁而入邊恆常會幫手同喪禮有關啦，因為有啲係從生命教育有關，有啲係幫手推動其他嘢，但係同喪禮有關嘅義工我哋都有成20幾位嘅，咁我哋就喺嗰度去識別一啲即係真係叫做好似你咁樣咁專業嘅咧，就一齊幫手。因為咧都係 commitment 嚟㗎，因為我哋要佢係真係同我哋生命重禮師咧係一齊，譬如我哋叫做入谷啦，即係我哋要係真係叫做24小時支援嘅。咁啊，另外咧就係每次面見都會出現，甚至係未做喪禮之前咧就要幫屋企某啲人咧係就要做呢個工作坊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到之後，譬如可能係要即係茶灰各方面咧，其實都要出席嘅，因為每一環都有，所以今次我哋特別處理咯。咁當然啦，如果你都想加入我哋義工團隊嘅話咧，留意住我哋嘅嗰個公佈，因為我哋每年都有做訓練嘅咁樣咯。希望將來見到你。Thank you。好，最後一條啦，1分鐘。係啦，最後尾一條，咁我哋有剩翻嘅1分鐘，又或者你哋可以有啲乜嘢嘅問題想問下？ Hello， 你好，你好。我想請教一下，就是說剛剛有提到說，因為每一次遇到就是家屬這樣的話，
然后就是跟他们聊完之后，其实您们作为就是生命颂的理事的话，其实自己心理上肯定也会有一些情绪上的失落，您们是怎么去排解的？想请教一下，谢谢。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问题。我其实是一个非常之敏感的人。就是在做完这个生命送礼之后呢，其实是有一些情绪上的需要抒发的地方。我的经验就是去大自然就是去大自然去好好的听听鸟的叫声，还有就是去结束大自然，就是将这个能量的交换吧，就是将自己的悲伤就是给这个大自然，然后呢自己再好的呼吸，好好的做的冥想，再从头交换这个能量之后，然后给我一些力量，再重整自己，然后呢就继续走下去。这个是我自己一些小小的分享。我们会有这个团队的那种互相的我们叫 debriefing，跟着我们就会从中看到大家的情绪啊，还有就是哪个有什么一些想不通啊，或者是他自己也有情绪的话，我们就互相去这个 support 了。最好的就是大哭一场，真的，是的，我真的很喜欢，就是大哭一场，就是将你吸收的他们的情绪、不开心的，然後給自己一個好好的清洗，就是這樣。希望我給你的答案你會滿意。好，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一個分享，咁亦都好多謝晒我哋現場有咁多位嘅朋友啦，今日嚟到呢度出席，我亦都希望今日嘅分享嘅話可以令到大家除咗話可以了解嘅生命頌禮師嘅一啲嘅工作之外嘅話，亦都可以就多多咁樣要思考，即係生命俾自己嘅一啲嘢，咁好好地咁樣去活好自己嘅生命，希望大家嘅生命都一樣係咁精彩。多謝晒大家，祝大家身體健康。